喂，家伙，準備開學啦喎！啲手啊準備好未啊？好多街坊問喎。你同我定啦，已經吸咗大批出嚟啦，你睇。嗱，我哋依家分場嗰度先睇。嗱，其實翡翠手鐲咧，邊有你哋想象中咁貴嘅啫？嗱，下個月咧就開學啦。嗱，最近咧有好多啲靚姐都話想搵條畢業款嘅翡翠手鐲，送俾自己個女上大學嘅禮物嘅。嗱，佢哋話戴翡翠手鐲好過戴金器嘅，問得最多就係白月光啦，都明㗎。啲後生仔女唔係中意白月光，就紫羅蘭紅底之類㗎啦。嗱，老夫子又專門切咗批白月光嘅翡翠手鐲出嚟嘅。嗱，水頭觸到好似一碗清泉銀嚟咁嘅。嗱，透光度夏美月光。嗱，我依家喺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，先聽我響。嗱，聽呢個響就知啲種有幾老嘅，依家即刻攞起成品。哇呀，真係白白淨淨，真係好似天上邊嗰啲月光咁樣嘅。佢依家係畫工嘅情況之下咧，大家未睇得到嗰啲效果係點樣嘅。而家等陣間我拋完光，佢嗰啲亮光呈現晒出嚟，又睇到佢個尾有幾靚，真係有幾靚。嗱，即刻攞佢拋光。嗱，依家個畫光嘅情況之下，佢係顯示唔到嗰啲亮光個光滾出嚟嘅。我哋依家拋光陣間你又睇得到啦。哇，真係嘅，白白淨淨。一拋完光，我自己都諗到啦，做咗幾廿年係咪？真係有少少透手感嘅，有少少冰味，即係嗰啲膠啊。我哋講膠未達到冰嘅，有啲膠感。我哋嚟拋多次先，搞掂，就嚟整埋個內圈先。俾人有一種好舒適嘅感覺，白白淨淨，就好似天上邊嘅月光咁。特別是夜晚黑睇仲靚，夜晚黑大住，有啲燈光影住就好似天上嘅月光咁樣。搞掂，即刻攞過去睇下效果係點樣。哇！睇下依家條成品出咗嚟啦，幾靚麗啊！嗱，神聖潔白嘅底子就好似天上嘅月光咁樣嘅。嗱，戴上手即刻就提升氣質嘅。手鐲打冇圓潤光滑，佩戴舒適，無論係日常咁要佩戴咧，定係帶翻學，定係帶行街嘅話咧，都係絕佳之選嚟嘅。嗱，意義咧就係圓滿吉祥。嗱，同大家真係睇下自然光幾少個真實。嗱，我哋攞出嚟睇下自然光嘅效果係點樣。哇！嗱，真係出太陽喎，你睇。喺自然光下咧，佢嘅白色係好明顯嘅，一眼睇出嚟嘅，仲有少少水汪汪嘅感覺。嗱，俾人咧嗰種感覺好舒適、好清爽嗰隻嘅，所以話啲後生細你戴又好啱。嗱，自然光我哋又已經睇完啦。嗱，睇到有冇新酥酥咧？有冇想同自己個女揾翻隻咧？嗱，好似呢種白月光嘅翡翠手鐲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。即係如果各位街坊同埋粉絲睇啱中意嘅話，就同老夫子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哋安排。